嘅。咁我直情走去做健康呢個類別咧，都可以話即係近乎自殺式咁樣去做嘅。咁但係去到今年咧，差唔多係第9年啦。又好在咧，其實我哋揀咗健康呢個範疇去做咯。咁其實我成日喺個課程都講嘅，建立一個個人 ID 咧，你唔好淨係做健康主題，你一定要做乜乜健康係啦。即係成日我都話瀨尿魚蛋啲越騎呢咧係越好嘅，係講真嘅係啦。即係台灣 PT 係一個即係好大上市公司嘅一個植物基啦。咁其實佢今次咧都係介紹啲保健產品為主啦。咁啲保健產品咧，其實今次揾咗阿馬博士，馬博士咧係3料嘅博士啊，即係你話我哋揾啲 speaker 咧。有張博士，我覺得已經好勁㗎啦。嗰陣我就係喺馬來西亞嘅 Scott 啦，係啦。咁我今次直情係揾到阿馬博士係3博士，哇！咁啊非常勁啦。咁你見得到咧，佢好多產品咧都係馬博士加持。咁我哋所以點解揾佢做呢個 speaker 去做呢件事情出嚟咯？今日有咩同你分享咧？嗱，我自己都成日都講話，喂，建立一個個人 ID 咧都好重要。咁我回想翻我做一個即係保健產品 ID 咧，其實呢排即係尤其是到2026年啦，可能大家都開始越嚟越重視個健康問題啦。問我回想翻當初點解會做健康呢個 ID？講真都真係幾玄妙嘅。其實嗰時候未有疫情17年咧，大家都唔係好關注係做健康保健產品嘅，係啊。咁甚至乎咧嗰陣時嘅電商環境咧，未有直播賣嘅嘢咧，多數都係買衫嘅。咁我直情走去做健康呢個類別咧，都可以話即係近乎自殺式咁樣去做嘅。咁但係去到今年咧，差唔多係第9年啦。又好在咧，其實我哋揀咗健康呢個範疇去做咯。咁其實我成日喺個課程都講嘅，建立一個個人 ID 咧，你唔好淨係做健康主題，你一定要做乜乜健康係啦。即係成日我都話瀨尿魚蛋啲越騎呢咧係越好嘅，係講真嘅係啦。即係當初我做創業，我話我淨係做網店創業咧，好多人都唔知我做乜嘢嘅。咁但係當然嚟到而家2026啦，大家都知道呢樣嘢係好成熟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當初因為我喺一個大家未 aware 嘅情況底下，我做呢樣嘢咧，好容易係做到市場第一，或者甚至乎市場唯一啦。咁去到而家第9年咧，亦都係網店教育都係市場唯一去做一個咁嘅事情出嚟咯。咁所以咧，了解自己係邊個範疇之外咧，你仲要細分嘅。好似我太太咁樣咧，特別中意同一啲博士去做 professor 咧。其實佢就真係對一啲西方嘅醫學邏輯咧都幾強，佢自己真係有興趣咧。喺以前讀中大社工嗰時候咧，甚至乎係想讀埋營養學嘅。咁但係嚟到而家2026啦，咁當然再讀書都唔係太大有幫助啦。我反而都會建議佢咧，不如喺中醫層面嗰個科學邏輯你都學下，係啦。即係有時咧，唔好覺得我哋中方嘅學說係唔啱嘅，即係佢流傳咗4000年講咩24氣節啊，或者有啲通勝所講嘅嘢，其實都有一定嘅科學性嘅邏輯喺度。咁而家我都係加埋喺度。咁其實點解西方唔夠要加埋中方咧？我自己諗緊一個我哋叫做人設2.0係啦，即係已經開始咧喺健康呢個市場上高咧，我想要再更進一層樓，可唔可以做一啲關於中西合璧嘅一啲醫學健康嘅 IP？ 咁呢個係我同我老婆咧計劃喺呢5年上面要做好嘅一啲個人 IP 出嚟。咁當然啦，知識層面咧都真係要再讀書去做呢樣嘢出嚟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鼓勵下大家啦，要嚟啲圖書，除咗睇我啲頻道多啲之外咧，係睇多啲書係啦。因為我自己都係喺好多時間咧都不怕同你講啦。其實除咗而家做直播嘅時候做分享咧，係啦，會食下嘢啊、飲下嘢呢啲都係即係一啲供應商即係成日縱壞我嘅嘢。其實每次咧我都會咧。真係帶本書出嚟睇，係啦，因為長達3小時直播咧，其實小弟唔係咁頂得順，咁唯有就喺度即係一路睇書，一路食嘢，係啦，一路喺度即係做下助手咯。咁今日比較忙啲嘅，係啦，因為小助手 Ivy 咧就唔得閒去做㗎嘛，所以分享到呢度啦，希望下次再同大家講，拜拜。